大家好啊！咁啊，今次咧主要就會講解 skeletal muscle 嘅結構嘅。我哋由一啲宏觀嘅結構開始先。咁相信咧，大家即係都有好多觀察肌肉嘅經驗啦。生活入邊好多場景咧，大家都可以好仔細咁樣觀察咧一啲嘅 skeletal muscle 嘅結構嘅。最似我哋而家睇嗰種圖咧，就應該係牛展嗰個切法嘅。咁啊，大家可以睇下啦。咁我哋睇完啲食物咧，睇翻 notes 嗰啲圖啦。呢度咧條 muscle，咁呢個位咧白色呢度佢冇 label 到啦，呢條係 tendon 嚟嘅，即係肌腱嚟嘅，咁就連住一嚿骨嘅應該係。咁我哋平日見到有明確邊界嘅一嚿 muscle 啦，咁佢咧就係一個epimysium 一個肌外膜去包住嘅，咁就咁樣啦。跟住咧佢入邊咧仲有分做一束束嘅，咁一束束嗰啲咧就叫 perimysium 啦，跟住之後咧就入邊再分咧就係 endomysium。咁 endomysium 包住嘅咧就係一條 muscle fibre。muscle fibre 咧就已經係一個 cell 嚟㗎啦。咁你喺呢度咧，你會見到佢呢個scaloma 其實就即係一個 muscle cell 嘅 cell membrane 咁解。跟住咧入邊，譬如呢度我哋放大少少嘅話咧，你會見到有mitochondria 㗎啦已經。咁頭先講個隻字咧，咁就分別咧 epimysium 就係肌外膜啦。跟住 perimysium 就係肌束膜，跟住 endomysium 就係肌內膜嘅。跟住咧佢可以再拆開嘅，咁啊再拆開就入邊一個 cell 入邊啦，咁佢仲會有一束束嘅一啲 fibre 嘅，咁再拆開就係一啲咁嘅結構啦。咁我哋一陣間咧就會詳細去睇嘅。咁而家咧我哋一開始睇份 notes 嘅時候咧，你可以攞碌啲圖，你要留意到咧佢究竟係即係分開幾多層啊？咁每一層佢有啲唔同嘅重點嘅，咁我哋咧就逐層逐層咁樣講啦。咁跟住咧，我哋又可以睇一睇呢度有兩個嘅 3D model 嘅，咁我都會打開佢啦。咁第一個咧就冇咁仔細嘅，同埋個比例係放大咗㗎啦，即係呢度佢每拆開一層咧，佢都將佢放大咗嘅。咁就逐層逐層睇啦。咁啊最後咧就呢一層係個 cell 啦。咁跟住呢度就係入邊嗰啲 fibre 啦。咁呢度佢會再放大有啲更加多嘅一啲結構。咁我哋一陣間咧就會參考呢個圖啦。咁啊第二個咧就專業啲嘅，咁就可以 highlight 唔同嘅部分啦。咁不過佢最後咧去到呢一層就冇再放大到嗰啲myosin 啊、actin 啊嗰啲 filaments。咁一陣間會講係咩嚟嘅？咁一次過分太多層，可能難啲理解啦。咁我哋咧就首先咧就睇由成條 muscle 去到一個 cell，淨係睇呢幾層啫。咁咧跟住咧，大家記住嗰個重點咧，就係有3層嘅 mysium 啦，epimysium、perimysium 同埋呢個 endomysium 啦。咁我哋咧就睇一睇啲 point form 嘅解說啦。呢3層咧，其實佢哋可以統稱叫做 mesia。咁佢哋雖然係分開3層啦，咁但係咧佢哋最終咧其實係會 fuse 埋一齊嘅，經過一啲 collagen 一啲嘅膠原蛋白，就會咧連接去 tendon 嗰度嘅。咁我哋咧睇上高個圖其實都睇到嘅。嗱，呢度無論佢即係分幾多層都好啦，最後佢去到個肌肉個邊緣嘅時候咧，個盡頭嗰度其實都係連去 tendon 嘅。咁呢個就第一重嘅理解啦。tendon 呢個字咧，大家熟悉啲啦。咁佢仲有另一個字嘅 aponeurosis 啊，腱膜啊，其實就係解一啲唔係一條嘅形狀，但係實際上功能同 tendon 係一樣嘅嘢啦。例如咧，連接面部肌肉啊、個頭殼頂啊等等啦，大家見到嗰啲白色嗰啲部分啦，咁都係叫 aponeurosis 嘅，因為佢係一塊membrane 咁樣嘅，佢唔係好似 tendon 咁一條嘅。另一個例子咧就係個腹肌嗰個位啦，咁都係一大塊嘅。而至於 fascia 筋膜咧，咁佢就係包住啲肌肉，跟住咧就即係可能會同其他皮膚啊、骨啊接觸啦。咁理論上咧，佢就應該係減低肌肉運動嘅時候咧嗰個 friction 嘅個摩擦力嘅，等啲肌肉之間嗰個滑動係即係順滑啲啦。咁但係有時即係如果譬如大家有啲肌肉痛啊咁啦，咁可能其實就係佢哋嗰啲 fascia 嗰啲筋膜佢哋黐實咗黏連咗咯。然後咧，我哋睇一睇咧3層 mysium 佢哋各自嘅角色。
咁最外層咧 epimysium，咁佢包住成嚿 muscle，咁佢就係要好實淨啦，因為咧嚿 muscle 佢 contract 收縮嘅時候，佢產生拉力㗎嘛。咁如果你嚿 muscle 自己都唔實淨嘅話咧，你自己都會散嘅，咁咪自己出力嘅時候自己拉散自己咯。咁所以咧個 epimysium 咧最好實淨，要令到個肌肉係完整一嚿咁樣收縮嘅。然後褪入一層咧就係perimysium 包住啦，咁每一嚿嘅 perimysium 包住嗰個結構咧就叫 fascicle 肌束，即係你可以理解成一束肌肉咁啦。而每一束嘅肌肉咧，就係受一條嘅 motor neuron 一個運動神經元去控制嘅，咁就變咗咧。如果同一嚿肌肉，即係譬如一嚿bicep 二頭肌咁樣樣，咁我哋有時可能攞啲嘢其實好輕嘅啫，即係譬如你嗰個動作可能冇話你攞起支筆㗎咋咁好輕嘅啫，咁你唔使咁多嘅肌肉一齊收縮㗎嘛，你唔使咁大力㗎嘛，咁你咁大力反而 over 咗啊嘛動作。咁但係如果唔係喎，你係攞起包米喎，或者你練即係你舉起個啞鈴喎咁樣，咁你就要大力好多啦。咁嘅時候咧，就你要同時咧喺個 bicep 入邊嘅好多束嘅肌肉，即係好多嘅 fascicle 一齊都要 contract， 一齊去產生個拉力啦。咁所以咧就係咧將嗰啲肌肉分成唔同嘅肌束，跟住咧就每一束嘅肌肉咧就由唔同嘅 motor neuron 去控制。咁就按咧我哋用力嘅需要啦，大力啲、細力啲咁咧，就有唔同嘅 motor neuron 嘅數量去發動嗰個 contraction，咁就可以控制到個肌力嘅大細咯。咁呢個咧就係 perimysium 佢嘅功能。最內層咧 endomysium 咧就係包住啲 muscle fibre 噶啦。muscle fibre 呢個字咧其實就即係等於 muscle cell。即係佢一個細胞，不過一個細胞其實係有好多個 nucleus 啦，因為好多個 cell fuse 埋一齊嘅。咁呢個咧就之前已經講過㗎啦。咁佢就已經係一層包住一個 cell 啦，跟住入邊譬如 extracellular fluid 啊、provide nutrient 啊、等啲carbon dioxide 啊、或者係 lactic acid 可以 diffuse 出嚟啊等等。咁呢啲就已經係去到一個 cell 嘅層次㗎啦。跟住我哋咧就會進入下一部分啦。咁下一部分咧就係由呢度開始嘅嗱，呢一個圖，咁佢喺後面咧又重複一次嘅，即係一個連接嚟嘅。咁呢個咧就係一條 muscle fibre 啦，咁就即係一個 cell 嚟㗎啦。咁我哋可以睇一睇呢一啲重點。咁第一個 point 講咗啦，第二個 point 其實都講咗㗎啦。咁睇一睇字啦。embryonic 咁當然就係解由胚胎而嚟啦。myo 咧就係解同肌肉相關嘅。咁 blast 就係即係指佢會通常係指佢會形成一啲嘢啦。咁 myoblast 就即係佢會形成肌肉啦。咁成個字咧就係咧喺個胚胎入邊有啲細胞佢會形成肌肉嘅。咁照用係胚胎肌母細胞咯。佢哋帶住自己嘅 nucleus 跟住 fuse 埋一齊，咁就形成一條嘅 muscle fibre 啦。跟住就所以佢係保留咗個 nucleus，所以就 multinucleate 啦，即係呢個 multi 啦。跟住 nuclear 嗰個字嚟㗎，然之後咧就大家會經常見到一個字頭叫 scacle 就係解肌肉咁解。sarcolemma 咧其實就即係肌肉嘅 cell membrane 咯，跟住咧 sarcoplasm 就即係指肌肉嘅 cellulosum，就係咁嘅啫。咁呢兩個咧都係本身一個 cell 入邊會有嘅一啲 structure 嚟嘅，不過佢就即係用喺肌肉身上，佢用咗另一個名啫。好啦，跟住呢個咧 myofibril 咧就係一般細胞係冇嘅，咁就係肌原纖維。咁我哋睇翻個圖啦，即係一個 cell 入邊咧就即係順住個方向就一條條咁排好嘅。咁呢個咧就同個 muscle contraction 有關係啦。咁然之後咧就仲有一個係特別嘅。smooth endoplasmic reticulum 啦，就係肌肉嗰個特別嘅版本咧，就叫 scapuloplasmic reticulum。咁肌漿膜呢個咧對於個肌肉收縮嚟講咧係非常之重要嘅。我哋應該係下次會講啦。咁下一堂會講啊。咁佢咧就係 store 啦、release 同埋 retrieve 一啲calcium ion 嘅。而我哋之前都講過咧，呢個 skeletal muscle 咧，佢係 striated 嘅，即係佢係有條紋嘅。我哋喺呢個圖咧就打側呢啲位可以見到佢有條紋啦。咁其實呢啲條紋係點樣嚟嘅咧？就係喺個myofibril 嗰度啦。你將佢再放大嘅話咧，你就會見到一啲咁樣嘅條紋㗎啦。咁呢啲名啦就一陣間會詳細講嘅。咁而咧佢其實一條嘅 myofibril 啦，佢入邊咧其實仲有兩類嘅 fibre 嘅，兩類嘅 filament 啦。咁一類咧就叫 thick filament，一類就係 thin filament 啦。
外面呢層咧包住佢嘅咧，其實就係呢個sarcoplasmic reticulum 嚟嘅，即係佢咧就會release 咗 calcium 咧，就會導致到呢啲嘅 filament 會 contract 啦。如果佢想佢個肌肉收縮翻嘅，放鬆翻嘅話咧，咁佢就會即係回收翻嗰啲 calcium 啦。好啦，跟住咧，我哋就要打個大佬啦，即係究竟呢扎咩 dis 啊咩鬆係咩 band 係咩嚟嘅咧？我哋咧睇翻呢個 3D model 啦，咁呢度就係頭先6號啦，就係嗰個sarcoplasmic reticulum，咁佢附近可能會有啲 mitochondria 黐住啦。咁然之後咧，呢條就係中間嗰扎嘅 filament。咁佢呢度咧就即係畫得比較抽象啲啦，有兩條嘢突出嚟。咁其實咧就係你睇翻好似其他圖咁咧，其實係一條條排好晒嘅。咁其中嘅兩類 filament 啦，咁就係呢個第9呢個咧就叫做 myosin。咁呢個係 thick filament 啦，粗啲嘅。咁佢就一陣翹埋，咁翹得嚟咧，佢係有啲嘢突出嚟嘅。呢度啦，有啲頭咁樣突出嚟，好似即係兩隻腳咁樣啦，即係米奇老鼠兩隻腳咁樣，咁突咗兩隻腳出嚟嘅。好啦，然之後咧，另一條咧，呢條咧就叫 actin thin filament 啦，即係或者叫 thin filament 啦，即係呢條就幼啲嘅。咁就佢呢度就冇就咁畫咗兩條嘢翹埋啦，咁就冇乜畫到啲細節出嚟。咁我哋跟住咧又參考另一個 model 啦。嗱，呢個 model 咧就唔理嗰啲比較大嘅結構啦。咁佢一開呢度咧就主要係 show 到thick filament 同埋 thin filament 嗰個排列啦。嗱，我哋可以見到咧，佢中間呢度咧就有條灰色有條界喺度嘅。嗰條界咧其實你可以當一個個嘅圓盤咁樣啦，咁有好多個嘅。嗱，另一邊都一樣嘅。跟住之後咧，嗰啲圓盤咧，佢咧就係鑲嵌咗咧一啲比較深紅色嗰啲柱啦，嗰啲咧就係 thick filament，即係嗰啲粗嘅嘅纖維啦。跟住咧有啲幼啲嗰啲淺啲嘅，咁淺色啲嘅嗰啲就係 thin filament。咁嗰啲 thin filament 咧又係嵌喺另一塊板上高嘅，咁連續嘅。咁呢度就你可以見到佢一個駁長佢啦。咁你已經見到你已經明顯見到咧佢係一節節㗎啦。咁嗰個一節節咧就即係反映咗係喺肌肉嗰啲條紋嗰度啦。跟住我哋咧再睇多一個 model 啊。咁呢個另一個 model 啦，頭先有講過咧 thick filament 佢除咗係 thick 啲之外咧，佢係有啲腳突出嚟㗎嘛。嗱，咁呢度中間咧呢個就係粗啲㗎啦，係 thick filament 啦。咁大家可以見到一路 zoom 埋去嘅話咧，你會見到佢有啲腳係突出嚟嘅。嗱，呢度睇得未必好清楚啦，有啲呢度有隻腳啦，有隻腳突出嚟嘅。嗰個腳咧就係會喺個 thin filament 嗰度行嘅。咁個 thin filament 咧，你見到咧佢係有兩條嘢翹埋一齊㗎啦。嗱，呢個有啲波啦，嗰啲波就紅色係紅色係一條鏈，橙色係另一條鏈咁翹埋嘅。咁黑色嗰條彈弓形嘅嘢係咩嚟嘅咧？咁我哋下一堂先講啦。咁去到呢度咧，大家可能都隱隱約約都知道咧嗰啲咩 dis 啊、咩 H 鬆啊、咩 band 啊點嚟㗎啦。咁咧睇咗咁多個 3D model 咧，就希望大家有一個立體啲嘅理解啦。好啦，跟住我哋進入下一個部分啦。咁咧就係呢個sarcomere 基節。咁基節咧就係兩條set line 之間，或者叫 set dis 啦。咁就係呢度兩個呢啲界限之間，咁就叫一節一個基節一個 sarcomere。咁咧我哋咧就開一開呢一個嘅呢個 Google Slide 啦。喺我呢個 model 入邊咧，灰色嗰啲咧就係叫做 myosin 啦，即係肌球蛋白。咁大家可以留意咧，佢有兩個狀態嘅，一個咧就相對係伸直啦，一個就相對屈曲多啲嘅。佢有兩個狀態。咁呢兩個狀態咧嘅變換咧就同肌肉收縮有關嘅。咁第二咧，綠色呢啲咧就叫做 actin 啦，一個肌動蛋白。咁佢綠色一個波就係一個 subunit 啦。咁佢自己就係兩條鏈連埋一齊。咁實際上佢係即係鬢邊咁螺旋形咁翹埋一齊嘅。咁但係我而家即係畫圖就好難畫到咁啦，所以我就即係由得佢直就算啦。咁大家知道佢實際上佢係翹埋一齊咁啊 OK 㗎啦。咁啲 myosin 咧，佢就唔係咁單獨咁一條嘅，佢係好多條咧就紮埋一紮嘅。咁紮埋一紮就變咗咁樣啦。
咁你可以當呢度啦，每一嚿都係即係每一個頭咁都係一個嘅貓頭線啦，咁啊紮埋咗一碌。呢一碌嘢咧就係 thick filament 啦。咁我哋咧再將啲 thick filament 啦同埋啲 thin filament 咁形成一個咁樣嘅排列啦。咁即係呢個就係 2D 嘅畫法啦。咁至於相對 3D 畫法係點咧？頭先俾大家睇過噶啦，我哋重溫多次。咁啦，咁就係呢個排列啦。咁啊，希望咧即係 2D 同埋 3D 同埋啲文字 point form 即係交替咁整合啦，即係大家就有一個好完整嘅理解。大家下一個任務咧，就應該係將啲 label 咧就即係黐翻上去呢一個圖。而家佢係冇 label 嘅。你如果 download 我嗰個嘅Google Slide 咧，都一樣係冇 label 嘅。大家咧就需要將呢啲嘅label 啦，或者係呢個 version 啦，就 label 翻落去嗰個嘅Google Slide 嗰度。首先咧，一個嘅Skakomirror 咧就係兩條 Z line 或者叫 Z disk 之間。咁 Z line 喺邊度咧？咁就係呢條啦，呢條線啦。咁同埋即係對應翻嘅對面就係呢條線啦，就係咁樣。兩條 Z line 中間咧就係一個嘅 Skakomirror，即係一個基節啦。然後咧呢個結構咧，我哋可以見到咧呢一段係淺色啲嘅，因為咧個 thin filament 幼啲噶嘛，個 thick filament 啦灰色嗰啲地方係深色啲嘅，咁咧就界定咗咧I band 同埋 A band 啦 ，I band 就係淺色啲，A band 就係深色啲嘅，就係咁啦。呢度呢一橛淺色啲嘅，少啲分子喺度嘅，咁就叫 I band。咁咧就對應翻個 thick filament 啦，咁就叫做 A band。咁而兩個重疊，即係呢一橛就係兩個重疊噶嘛。咁啊重疊嘅地方都係屬於 A band 嘅，因為佢喺個 microscope 睇咧，佢都係會係深色嘅，即係只係得呢一段只有thin filament，完全冇 thick filament 嘅地方咧，佢先係淺色嘅。而喺呢個 thick filament，即係 A band 入邊咧，有一橛咧係冇同呢個 thin filament 重疊嘅。咁呢一段咧就叫做 X zone 啦。咁我搬一搬去下面啦。咁最後咧留翻個位 ，X zone 中間咧呢條界線咧，呢條界線就係 M line 啦。M 你可以記住 M for middle 啦。咁就成個圖就 label 晒啦。咁跟住大家就可以對翻即係其他版本嘅圖啦。咁就例如係呢一個啦。呢一個啦，咁你對到就搞掂晒㗎啦。咁呢一個圖入邊咧，仲有一啲嘅內容咧，我係冇提及到嘅。咁因為佢同肌肉收縮個機制有關，咁我留翻咧下一堂先講㗎。咁而頭先嘅解說咧，個文字描述咧就可以參考翻呢個 table 啦。咁我就唔讀一次啦。咁啊，大家可以自己睇。跟住咧，嗰啲字母咧點樣記住咧？我哋就可以記住咧下面呢個畫面嘅。首先咧，一個Skakomirror 基節啦嘅邊界，咁 Skakomirror 你就可以記住佢係一個 zoo 一個動物園嚟嘅，咁啊2 字頭啦，咁啊兩條邊界，跟住咧中間咧就 M line 有隻 monkey 喺度嘅，咁中間有個 monkey 啦，即係有隻馬騮啦。嗰隻馬騮咧就食緊軟雪糕啦，咁個軟雪糕咧就雲呢拿味白色嘅。咁所以咧就係 light 即係個淺色嘅 colour 啦。咁所以咧就呢啲淺色嘅地方，即係嗰啲 thin filament 啊，淺色啲嘅。咁咧就叫做 I band。咁然之後咧呢個A 啊點記咧 ？A 係 dark 㗎啦。咁你可以記住咧個 A 字反轉就好似個雪糕筒咁樣啦。咁所以咧係深色啲嘅。你可以揾啲 H 嘅字頭嘅嘢同佢聯繫啦。譬如個雪糕筒係 hazelnut 榛子味嘅，又或者個雪糕筒好硬有 hard 嘅，即係 H 嘅。總之你揾啲嘢 H 字頭㗎啦。跟住咧，咁呢度呢一部分咧就係個 X zone 啦。然之後咧，咁 A band 咧就係中間嗰一段啊嘛。咁啊，中間咧就係 A 咁啊，你記住個反轉嘅雪糕筒就代表個 A 字咯。咁去到呢度咧就應該就完㗎啦。咁啊啲 structure 啦，關於個結構嘅嘢就講晒㗎啦。咁啊下一次咧就會講佢哋點樣運作嘅，即係個肌肉點樣收縮啊。
咁就今次嘅內容咧，下堂咧就會好深入咁樣重溫一次嘅，因為講佢點樣運作嘅時候，自然就會涉及一啲 structure 啦。所以咧，今堂大家覺得塞咗好多嘢好難記，咁就唔緊要嘅，睇埋下一堂，下一堂咧就會再將今堂嘅應用多一次，咁你個記憶又會再深刻一啲。好多同學進入大專之後咧，先發現自己面臨嘅挑戰遠超想像。大學嘅教學模式同中學好唔同啦。上堂嘅時候，可能個老師就對住一版，成版都係 keywords 嘅 PowerPoint，跟住飛來飛去。咁你上完成堂咧，都唔知自己睇到啲乜嘢。大家咧都會懷念中學嘅時候嗰種簡單容易明白嘅筆記同埋講解。如果頭先所講嘅都係你嘅困擾嘅話咧，我相信我幫到你。教咗10幾年 Bio，我會比較容易知道你有啲咩明，有啲咩唔明，亦都知道咧點樣講你先至會明。我亦都清楚一個老師出卷嘅時候，究竟個腦諗緊乜嘢，究竟邊啲先應該係要考嘅重點。大學救生艇就係一系列嘅影片去幫大家渡過呢個難關。咁如果大家咧想攞埋個筆記去用嘅話咧，咁就下面有條 link 嘅，咁大家可以入翻去填翻嗰條 link 啦，咁咧就可以用到啲筆記噶啦。喺 Life Science 方面，如果大家有好深入或者好緊急嘅需要嘅話咧，咁都可以 WhatsApp 同我聯絡嘅，咁我哋可以傾一傾點樣幫到你。